大家好，歡迎翻咗嚟潘潘 channel。今次咧就好想講我自己點樣北上咧就攞咗大陸嘅車牌。而今次咧我就揾咗呢一個咧係 local 嘅 agent 幫手啦，幫我約晒所有 appointment 咧，直接我自己咧就上深圳南山咧就做呢一個係測試。由於今次又揾咗個 agent 幫手，所以咧成個過程咧其實由排隊去到攞得個駕駛執照咧都唔使多過2個鐘。咁主要都係去做驗身啦、驗眼啦、驗聽力啦，同埋係排隊係做嗰個車牌嘅。咁我哋喺南山做，亦都嗰個係一個24小時嘅centre。咁嗰個 agent 都好好啊，喺直接喺深圳灣口岸嗰度咧就揸多架車嚟直接送我去嗰個公交所度做嗰個車牌嗰個領取，所以都十分方便。由於個車管所就喺南山嗰邊啦，咁而嗰日星期五嘅下晝，特登係請咗半日假去嘅，所以咧都唔係話太多人，2個鐘咧就全程咧就搞掂晒啦。你哋都見到咧，嗰個中心真係好大啊！佢測試驗身嗰度咧就開24小時嘅，咁但係而呢度攞牌嗰個 office 咧就朝9晚5，就星期一至星期五，但係佢有成10幾個 counter，所以基本上等嘅時間咧都圍繞1至2個鐘咧就搞掂啦。咁我嗰日去都有啲香港人見到係一齊做緊嘅。大陸嗰個行車證咧，車牌咧基本上就係6年咧就要更換噶啦，第一次。我印象中冇記錯咧，應該係俾咗490蚊人仔去用 WeChat Pay 或者 Alipay 都可以嘅。咁就即時咧就會出到個牌俾你噶啦，就有2版嘅個車牌。同埋你見到嗰個測試驗眼咧，其實好緊要就係如果你冇色弱啊、色盲嗰啲咧，就應該都會大致會 pass 到嘅。但其實我覺得都幾嚴謹下，比起喺香港攞車牌，因為嗰個視覺測試嗰度咧真係唔可以坐多過一半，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去醫院嗰度咧安排你再驗個眼，做個體檢咁樣咯，就麻煩啲啦。其實基本上咧，你入咗去個機嗰度咧，係你自己一個啦。當然，咁你就會係俾你有驗眼測試啊、聽力測試啊、度身高體重啊，同埋印手指模啊、掌啊，同埋係影相嘅。咁所以其實都成個程序都大概要10分鐘到嘅，如無意外。不過有一樣幾趣致就係個 agent 話俾我聽咧，原來咧佢個測試係冇英文做嘅，所以如果係外國人或者唔識睇中文嘅話咧，就要去嗰個醫院度做體檢，就佢哋同你講英文啦，就唔可以去自己去嗰個24小時嗰個 centre 度做。咁係呢啲就覺得係比較唔方便咯。不過應該第時就會有埋英文嘅，我相信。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就純粹係 share 翻我自己個經驗啦。而家下一步嘅咧就係會申請一個港車北上嘅港珠澳大橋嗰個行車證嘅。咁到時我申請咗之後再同大家講多啲個申請過程啦。多謝晒大家收睇，鍾意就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下次再見。